個煲咗湯洗腦版嗱，你冇理由冇聽過㗎，係咪先？當你咧翻完工之後咧，翻屋企嘅時候咧，老媽子一見到你佢就同你講啦：煲咗湯，阿仔煲咗湯，快啲啦！煲咗湯，沖涼先，煲咗湯，換衫啦，煲咗湯，飲湯啦，煲咗湯。如果你同佢講阿媽，我知道啦，跟住佢都係同你講煲咗湯，煲咗湯。如果你話阿媽，我其實咧應該食咗飯㗎啦，我飽晒㗎啦，佢都會話煲咗湯。阿仔，煲咗湯，煲咗湯。如果轉頭你已經瞓咗覺咧，喺張床上面瞌緊咧，佢都會爬喺你張床嗰度側跟，然之後咧伸個頭出嚟對住同你講就話：阿仔，煲咗湯，煲咗湯。嗱，我見到啦，嗰個女仔咁指住佢阿媽，阿媽係咁啊，係啊，佢陣就會提你阿女啊，今晚煲咗湯。你阿媽我唔飲啦，我飽啦，跟住佢都話煲咗湯，煲咗湯。咪住，煲咗冬瓜湯，煲咗番茄湯，快脆飲兩啖。煲咗花膠湯，等你快飲湯啦，咁熱氣。煲好多湯，個阿媽煲好多湯，有餸有湯，佢就嚟又講100次佢照講。快飲湯再扒飯，如唔係佢就會殺死你。俾啲掌聲俾啲媽咪窩河好唔好啊？咁當然啦，即係喺你細個嘅時候聽下你個媽咪窩河不停同你講話煲湯，你覺得好煩，咁你做咩暗沉沉？但係當你有一日啊，當你行經你嘅人生博物館嘅時候，當你回頭一望，你諗起當年嘅媽咪窩河嘅煲咗湯洗腦版，然之後你就會流下一滴眼淚。